藍牙喇叭有好多種，有平有貴，有大亦都有細，到底要點揀呢？最細聲嗰個嘅，呢個係唔要嗰個嚟嘅。佢貴及佢嘅，可能3000蚊啊，甚至係咪話真係去到5000蚊個公。今次我哋揾嚟4款便攜式喇叭，由音響專家同埋唔熟科技嘅記者盲測分別，以及同大家講解一下選購心得。首先介紹測試嘅產品，呢款 Sonos Roam 價值1749蚊，有齊藍牙同埋 WiFi 連接，加上比較多嘅智能功能。揀佢係因為夠細隻同埋比較貴價。JBL Charge 5售價係1199，體積比較大，可以幫其他裝置充電添。想用佢嚟試下大隻啲，啲聲會唔會靚一啲？Sony XB23售價係849蚊，體型同埋售價都係中間嘅位置，所以揾咗佢做中價嘅代表。仲有深水埗買翻嚟嘅冇牌子款式，100蚊樓下，又睇下分別大唔大啦。連接方面，4款都可以直接用電話嘅藍牙連接。Sonos 比較特別，佢要長撳開關掣先至會進入藍牙模式，正常狀態係用 WiFi 模式嘅。用電話嘅 Sonos App 試下連接，個 App 喺揾到附近嘅喇叭之後，就會提你用電話掃一掃喇叭嘅機背，咁樣就可以分享 WiFi 嘅設定。用 WiFi 嘅時候，可以對應 Alexa 同埋 Google 語音助理，可以用語音播歌或者做其他嘅操作。Hey Google, I'm here. What can I do for you? tell me a joke. Why can't a bicycle stand on its own? It's too tired. 另外 WiFi 連線嘅播歌質素理論上係好過藍牙。Sonos Roam 可以做到出街用藍牙，喺屋企就會自動切換翻去 WiFi。琴日咧有人就問我想揾個無知苦語嚟聽下呢個喇叭，跟住我就話好啦，因為我真係對喇叭唔係好認識。音樂就唔係專家先至可以聽嘅，所以揾嚟唔熟科技嘅女記者，睇下佢聽唔聽到分別啦。測試嘅時候，4款喇叭都係用藍牙連接，用 Spotify 最高音質播放林家謙嘅聽風。依家都係最大聲嘅。嚇！而家最大聲，我另一擰轉俾你。點解停？可唔可以停一停啊？我聽到佢個黑好似有啲沙沙地。佢嗰個擴音性係大啲喎，我覺得，同埋佢好似連歌手嘅唞氣位都聽到。你啱啱俾我聽嗰個可能係較好嘅，但我都係中意呢一個。有冇原因？點解你會覺得嗰個較好？因為嗰個有嗰種係咪環迴立體音？我唔知。但係呢邊呢個我覺得係清楚聽到歌手唱緊啲咩，同埋呢一首歌係好舒服嘅。呢邊呢個係俾我有一種舒服嘅感覺。聽完之後 ，Saibio 覺得 Sony 最好，啲聲聽落去最舒服。JBL 排第2 ，Sonos 就第3，冇牌子款就排到最後，因為真係差好遠。之後就輪到音響專家 Eric 啦，我哋用佢自備嘅 Android 電話配高清音源測試。好啦，其實停得啦。呢隻我會覺得佢啲細節有啲散嘅，咁然後就人聲就都係有啲散，唔係啦，呢隻好啦，停咗佢啦。呢隻收音機嚟嘅。再講一次啦。唔係好夠聲啦，即係就算你而家開大咗聲都唔係好夠聲啦。然後就好空洞咯，又係即係佢唔單止係散啊，即係佢係空洞。呢隻就我會覺得即係用我哋講翻就係個人聲厚得滯，即係厚咗少少，係啦，人聲厚咗少少啦。然後就個低頻都係唔係太夠亮感嘅。但係佢個營造出嚟嗰個立體感咧就幾好嘅，算係即係有啲層次嘅出嚟個聲係會。咁第4隻就比起第3隻咧，啱啱講話第3隻嘅人聲厚咗啲啦，咁第4隻呢隻咧個人聲就最前啦，咁最近最突出啊，其實叫做都係比較亮麗嘅人聲嚟嘅。
而且但係就因為我自己估佢係一隻比較細嘅喇叭啦，咁啊，所以個低頻相對地又係唔係好足夠嘅，但係都聽到有啲低頻就，因為低頻其實如果唔係好夠嘅話咧，就令到個聲好收音機咁樣，即係好薄切切嘅。咁但係而家呢隻就有一浸嘢墊一墊底嘅就出嚟，整體個平衡我覺得係幾好嘅。咁如果4隻揀，我覺得呢隻係最好嘅。Eric 排 Sonos 做第一，Sony 第二 ，JBL 第三，一樣係冇牌子嗰款，一聽就聽得出最差。Sybil 同埋 Eric 都有各自嘅選擇，始終啲聲都要自己聽過先知道合唔合自己嘅口味。如果追求技術分析嘅話，亦都可以留意一啲音響技術規格，例如 Eric 覺得好聲嘅 Sonos Roam， 佢內置嘅收音咪會自動因應附近嘅環境調聲。而兩位測試員都覺得唔錯嘅 Sony XB23， 亦都對應咗 aptX 編碼技術。藍牙喇叭多咗一啲比較重視唔同 codec 嘅產品出現咗咯，因為Android 嘅出現，咁可能有啲廠商會支援翻Android 嘅 aptX， 咁會令到個聲會做得好啲咯。測試都可以算係睇到平價貨同埋中高價產品有明顯嘅分別。另一個比較多人關心嘅規格應該係電量。依家啲便攜喇叭其實都幾長氣㗎啦。規格上 ，Sonos Roam 播放時間有10個鐘 ，Sony XB23 亦都有12個鐘 ，JBL Charge 5更加係長氣之選，可以連續播放20個鐘。JBL 機身上面有電量顯示 ，Sony 喺機身上面撳掣都會有語音提示電量。但係 Sonos 就要開 App 先至睇到電量，呢點係有啲唔方便。選購藍牙喇叭嘅時候，亦都可以留意產品有唔同嘅特性，例如 JBL Charge 5音量比較大，亦都可以幫其他產品充電，拎去戶外使用可能唔錯。Sony 除咗表現平衡之外，佢嘅防水設計亦都係做得最好。JBL、Sony 同埋 Sonos 3款產品都有防水功能，但只有 Sony XB23 用到軟蓋設計，冚埋就可以遮住晒充電位，唔怕入水。Sonos Roam 最突出嘅就係 WiFi 功能，可以玩到語音助手，電腦同埋其他音響亦都可以透過 WiFi 連接。不過成本就真係比較貴，睇你點樣揀啦。最後又等 Eric 教大家一啲使用便攜喇叭嘅小貼士。因為其實低頻好低啦，個頻率，咁佢成日影響咗嗰個質地一齊同佢震啊。咁震嘅時候，你震呢啲台嘅，咪嗰啲聲咪好雜咯，即係會好嘈啊咁樣出嚟。咁呢個係緊要嘅。咁啊係想個藍牙喇叭發揮得好啲，可能就係你係啲實木嘅台，你唔好係一啲我哋呢啲叫做蔗渣板啦，咁就唔好用呢啲台啦。另外就係可能甚至係你電視櫃，咁你個電視櫃一般嚟講嗰啲電視櫃都會實淨啲啊嘛，即係其實都係嗰個質地要你感覺上係實淨啲嘅嘢咧，咁出嚟個聲就會點樣都會好啲，因為低頻就好受呢啲質地影響嘅。記得訂閱果子啦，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